你有冇阿基里斯筋腱炎？而你淨係識放鬆小腿去緩解呢個痛楚，今日教一個更加好嘅辦法。通常阿基里斯筋腱炎就係我哋呢個後腳踭呢個位，你會有少少紅腫或者有疼痛出現嘅。而第一樣我哋要做嘅就係要加翻我哋腳嘅背屈嘅能力。因為我哋做跑步呢啲動作嘅時候，如果我哋呢度冇足夠嘅足背屈能力，咁會對翻我哋筋腱造成好大嘅壓力嘅。而因為過多呢啲壓力會令到我哋肌腱開始有損傷，導致發炎出現啦。咁我哋將隻腳放喺個箱度，然後將膝頭哥往第二隻腳趾嗰個方向推。當我哋要做足背屈嘅時候，我哋要配合翻我哋頸骨內旋。咁當我哋做咗動作之後，咁我哋加少負重去增強翻我哋嘅足背屈嘅能力啦。咁記得我哋向前推嘅時候，我哋主要嘅力要放晒我哋腳趾公同埋腳踭嘅內側。咁第二個步驟就係訓練翻我哋頸骨後肌啦。呢個肌肉最主要嘅功能係支撐住我哋足弓。咁如果我哋呢個功能唔正常嘅話，咁就會令到我哋嘅腳好容易有足弓塌陷嘅問題出現啦。咁通常如果我哋頸骨後肌嘅功能唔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小腿就要去代償啦。咁我哋小腿代償得多，佢會比較容易疲勞，亦都會增加翻對肌腱嘅壓力。咁我哋動作係同 calf raise 一樣嘅，雖然都係做提踭嘅動作，咁但係有少少唔一樣，就係我哋會準備個斜板，同我哋會攞個筋膜球夾喺我哋兩隻腳踭中間，跟住我哋將腳趾公放喺我哋地下，然後其餘四隻腳趾就放喺我哋嘅斜板上面。然後你就做正常嘅 calf raise 嘅動作，然後就慢慢落翻嚟。咁我哋確保你隻腳做嘅時候就唔好向外翻出去。咁當我哋活動能力提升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加少負重啦。第一個我哋會做一個等長嘅動作，咁我哋淨係攞一個 barbell 或者攞啞鈴重量壓住都得嘅。跟住我哋就坐喺度，然後提起腳踭，然後保持 hold 住喺度就得啦。咁注意我哋主要踩嗰啲踩晒我哋腳趾公，隻腳唔好向外反咗出去。咁每組做30秒，做2到3組。跟住我哋就做啲慢少少嘅離心嘅動作，咁都係一樣做提踭，然後我哋慢慢做離心嘅動作。咁我哋借條柱扶住對側揸住翻個重量。呢個動作就可以做2到3組，做8到12下。